嘢，做咗啲乜嘢？我做對唔起我老公嘅事，做咗啲乜嘢？唔使咁緊張，你慢慢啲講。因為我出咗軌，啊？出咗軌，你出咗咩軌啊？同我一個客戶出咗軌。咁你點解要同呢個客戶出咗軌呢？你唔使咁緊張，你慢慢講。你呢明嘅，冇人知道你係邊個。壓力好大啊！你慢慢啲。咁點解會出軌？點解會出軌？因為我嘅客戶同，你講。因為我客戶實平常時我壓力好，上班壓力好大噶。平常時間唔中同我客戶傾下偈。哦。而家我同我老公嘈咗交啦，但係我知道我錯啦，我而家真係對唔住我老公小袁姐姐，但係我好想佢原諒我，但係我點講佢都認為我即係精神出軌，我冇其他出軌噶，但係我點講佢唔信，所以今日我想約佢上嚟連麥。哦，你係精神出軌，嚇得我啊！係啊，我而家心理壓力好大。但係你唔使，你唔好哭泣，我知你心理壓力大，你係精神出咗軌係咪？係，因為個客戶平常同我哋公司業務好多來往，平常我哋啲部門同佢玩得幾好嘅，因為佢好多業務同我哋來往，所以平常我得閒間唔中同佢傾下工作上邊啲嘢，佢又讚我靚，又讚我有能力，講邊個女仔唔想其他男人讚你呢？係咪？係。咁傾下傾下。你傾下點啊？你，我見到你好難過，傾下點啊？傾到我生日咯，講佢未問我想要咩生日禮物，講我未講，隨口噏一句話我要 LV 同一份白金鑽石頸鏈咯。啊！講我當時我都係開玩笑嘅，講我估唔到佢即係第二日佢叫咗人送去我宿舍，因為我而家我同我老公兩地分居，我哋唔住埋一起噶嘛，因為佢個工作離我工作有少少遠，所以我啱下住喺宿舍。咁然之後你有冇收啊？我問你。講如果我係有收咗，但係我客戶同我講，如果我唔收嘅話。佢話以後啲業務唔俾我做，佢覺得好冇面咯。你覺得係咪真係有咁大方嘅客戶噶？不如將你個客戶介紹俾我識啦。如果係咁樣，但係我又驚我冇嘢做。佢咁樣講，我又驚我冇嘢做。明白。咁樣，但係我知道女人。我已經收咗啦，但係我後尾我知道女人一定要獨立，先有自己嘅人生，唔使人成日靠老公噶嘛，小袁姐姐。哦，你想你自己獨立？係。所以你又好在乎呢份工？係。講我夜晚得閒，有時無聊嘅時候，又搵佢嚟傾下工作上啲嘢，傾下。講有時人都會生情噶嘛，有時佢好多。同我有好多共情，好，即係話我覺得佢好了解我，知道我想要啲咩，但係我老公從來唔了解我，所以你係精神出咗軌係咪？我明白。咁你係咪約咗你先生上嚟啊？係啊，我約咗我先生上嚟，我麻煩你幫我連下個咪啊。嗱，我有2個匿名連咪嘅，下邊咧就係菠蘿包，我全部連晒上嚟，我睇下邊個係好唔好？好。喂，係你好，我聽到係男聲嚟嘅，你係上邊個姐姐咧約你上嚟嘅定係點樣？係啊。你好啊，哥哥，你好啊。你好啊，小袁姐姐。係咁啱先咧，佢話佢做咗對唔住你嘅嘢，佢精神出咗軌，佢想你原諒佢。佢啱先都講啦，係咪因為收咗佢嘅出邊嘅客戶嘅一個 LV 包包同埋一條鑽石頸鏈，令到你哋夫妻之間產生咗摩擦？小袁姐姐，我同你講啊，佢啱先我都喺度聽緊，佢話佢做錯咗，唔應該收人哋嘅包同埋頸鏈。但係你知唔知佢點同喺微信嗰度點同人哋傾偈點講噶？點樣？佢話好中意啊，仲咁包個個人都中意啊？佢仲話咩啊？仲話咁
咁大個人啊，第一次收到咁驚喜啊！咁佢咪第一次收到咁樣嘅驚喜啊？咁我平時都有送啲嘢，送啲首飾啊之類俾佢啊嘛。咁個 LV 一個 LV 都萬幾啦。咁我哋普通家庭邊可能送到 LV 咁貴嘅嘢俾佢啊？都係平常嗰啲包啊、嗰啲頸鏈嗰啲咯。明白。所以咧，但係佢咁樣講，佢話如果我唔收，講佢唔俾業務我接，講以後我好驚，我以後喺公司冇地位、冇業務去跟。咁點啊，哥哥？佢呢啲只係講一面，另外一面都未講出嚟。點另外一面呢？佢唔單止啊，淨係收人哋包包啊同埋頸鏈啊。佢點樣？咁樣呢啲嘢我都唔好意思喺度講。你講啦，你匿名嘅冇人知嘅，你講啦，好痛苦，你吊住我。佢啊，你知佢同嗰個麻甩佬啊出去行街食飯，行街食飯都算啦。嗰個麻甩佬啊，仲咪送埋嗰個跳蛋俾佢啊，要佢塞喺裏面嗰度，同人哋食飯。你知唔知佢喺微信嗰度點同佢哋講噶？啊！人哋送俾佢，佢話好噶，仲要買咗之後寄翻去宿舍嗰度，仲咪截埋圖俾人哋。呢啲佢點解釋啊？咁啊？呢啲唔係真嘅，真係唔係真嘅，你冇信佢講啦。咁真定係假啊，哥哥？梗係真噶，呢啲啊係我喺佢微信嗰度睇到噶。咁到底點嘅姐姐？即係話我收咗佢包包同頸鏈咯，我冇做其他對唔起佢。咁佢都話喺微信嗰度睇到你嗰個你嗰個客戶送咗隻雞蛋俾你係咪？我哋叫雞某蛋啊，跳某蛋係咪？你有冇收到過？我有收到。咁點解你要收咗人哋一啲咁樣嘅嘢？我嗰時冇諗到咁多嘛。咁你冇到諗到咁多，點解你要收咗呢啲嘢？佢話如果我驚得罪佢啊。冇驚得罪佢，咁你驚得罪佢，你收咗人哋嗰嚿嘢？對唔住咯，老公，真係對唔住啊！以後我唔做呢啲嘢啊。咁你原諒我一次啦。你唔好同我講對唔住，你自己做咗啲衰嘢，你仲好意思喺度講啊？小姐姐，你唔知啊？你同我講我點衰啊？我唔知啲乜嘢，你講啊！小姐姐，我同你講啊，佢收咗人哋嗰個禮物之後咧，人哋話約佢出去食飯，叫佢塞喺下面嗰度啊，塞喺下面嗰度，同人哋出去食飯啊，仲錄埋視頻俾人哋睇添啊，錄埋佢點樣放落去，跟住點樣落樓啊，坐車出去食飯啊。你有冇收視頻嘅？我講啦。呢啲使唔使當住所有嘅面將嗰啲記錄啊講晒出嚟啊？你知唔知我壓力好大啊？你冇講啊！你醜唔醜啊？你唔醜我都醜啊！咁倒數第二咪，你又講下。係咪到我啊？係你啊，後生仔。我唔後生，我50歲啦。哦，50歲啦，應該都係淫邪之人嚟嘅，你講下。係啊，咁佢收咗錢，收咁貴嘅包，肯定有博嘢噶啦，點可能冇博嘢啊？呢個字咧會封號嘅，唔好意思。我唔明咩意思。我覺得佢收咗嘢，咁有分居肯定。搞，你可以講個搞，唔能夠講個波屋。哦。咁佢收咗包，收咗嘢，咁生日又陪人哋，咁又乜嘢，咁係咪啊？咁我覺得佢都係出咗噶啦，點可能係精神出軌咧？咁啊，姐姐你自己講啦，你自己解說啊！嗱，呢個哥哥咧係旁人連上嚟嘅，佢就揾到呢啲咁樣嘅話，即係話嚟懟你啦。啊，你好啊，菠蘿包同埋虎牙姑娘。阿姑啊，姑娘你講先啦。我覺得佢反正都係出咗軌定。你有回音啊？有回音咩？仲有咩？還可以。我覺得佢都係出咗軌啦。如果唔係嘅話，佢冇會收得人咁貴重嘅禮物，人哋一樣冇會送咗咁貴重嘅禮物俾佢。我想再聽阿哥哥仔講佢知道嘅事情。我驚得罪咗客戶，我先收噶。我想聽阿哥哥仔再講嘅嘢，我想聽下。如果呢啲仲唔夠啊？唔夠嘅，我都想聽下。啊，另外藉口嚟我係收你落去啊，但係我冇出軌啊，我冇同佢做啲咩嘢啊。你講到邊個都唔信啦，出咗軌就出咗軌。呢啲嘢我唔信啊！你唔好同我講咁多呢啲嘢，仲喺度理氣直撞添啊！我錯啦，老公，我真係錯啦。我想問咧，妹妹啊，我刪咗一部信息啊，你冇睇到前面嗰啲信息啫。咪咁有冇塞入去先？我有刪入去啊，但係我冇做同佢有其他啲咩拉楞啊，我冇出軌啊。
你點解收人咁貴重嘅禮物呢？咁女人都係有少少咁你唔係，我想問，咁你收咗禮物，點解你唔賣咗佢俾請你老公用咧？即係如果你對嗰個男嘅冇嘢，你咪賣咗佢俾啲請你老公用咯，啱唔啱啊？人哋送你冇，你又唔要噶嘛？我唔要㗎，人哋送嘢俾我，同佢冇關係，我肯定唔要啦。我唔會留咗人嘅嘢喎。但係我不是，我真係冇出軌，我點解要咁你有冇賣咗賣咗佢俾你老公用先？你可以依人家就哋送俾我嘅嘢，我點解去賣咧？你同我講，嚇？人哋送俾我嘅嘢，人哋送俾我嘅嘢，啊，你又講下嗱，你好啊，幫我幫。阿妹妹啊，我想問咧，你係買咗嘢之後同佢打9針啊，還是未買嘢之前已經同佢打9針啊？